翻到嚟以責論責嘅時間，本節目嘅收聽方法就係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或者 follow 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去留意翻我哋最新嘅動態。我哋嘅節目會盡量喺星期二或者三出街嘅。咁介紹翻自己先，我係阿華，CY，我係卓亮，好撚挺跳啊！咁就今集嚟講呢，就係卓朗嘅老本行啦，就係 LOL 嘅，咁就會講一講2015年嘅賽季季前更新嘅。咁卓朗 time。好咁就今次嘅 LOL 都隔咗都咁上下時間再出啦。咁就今次呢，就主要係由第四季打完比賽啦。咁而家2015年嚟緊賽季季前嘅更新版本。咁呢，最主要呢，暫時嚟講就係改咗地圖啦，同埋野區啦，同埋呢個某啲道具上面嘅改動係最大嘅。咁就接下落嚟就係佢而家呢一個季前更新啦，就改咗做每一個英雄都會有每一級嘅增加嘅數值，即係話最簡單嚟講就係所有嘅英雄基本嘅數值，除咗攻速之外呢，每一級呢都係提升咗168%嘅，亦即係話你每一個 level 嘅成長嘅數值係越嚟越高，即係話你越後期咧就可能越變得誇張啦，個數字可能。咁其實加快咗遊戲節奏。係㗎，即係好，因為去到後來就越嚟越群魔亂舞。係啊，係，即係可能好似我哋以前玩某一啲 DOTA 類型嘅遊戲，可能你裝備出得快，或者或者你可能推線啊快呢，又未必可以影響好大嗰個喺戰場上面嘅效果。但係佢而家你升呢快咗，連佢基本嘅數值都增加埋嘅話，然之後你所有嘅影響就會強化咗咯。OK，連 level 變成咗勝負嘅關鍵咯。係 OK，咁就以前嚟講係咪咩唔係應該係話最近嚟講係咪已經冇咗 Surrender 20嘅呢個狀況？咁依家咁樣加速化係咪又會再翻以前個光景呢？咁呢個就要睇，我覺得都係最主要睇下戰場狀況。即係如果真係好一面倒嘅，其實如果今時今日呢一個賽季前更新呢，如果一面倒嘅就真係完全一面倒咯。Okay. 即係你未必可以翻到身噶，如果而家呢個賽季嘅話，再加埋一陣間會講嘅龍嗰個龍 buff 啦，咩龍拳啊嘛，係咯，即係野區嘅改動咧，就完全影響戰場上面嘅狀態啦。即係嗰個定位嘅，即係排名已經開始有少少站唔住個 ADC，而家我覺得已經係可以講到係 Jungle 首要咯。係啊，即係Jungle變咗做一個好重要嘅位置。即係雖然以前都好重要嘅，但係你重要極都未至於可以令到你每一個地方或者好多個地方都可以有打翻轉頭，或者係即係超出能力嗰個範圍。但係而家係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咯。咁即係要盡快搶優勢咯。係啦，係。咁就講翻今次更新啲咩先？好啦，咁第一個要係咁以大一大嘅更新就係有好多基本，即係有好多英雄嘅基本數值都改咗啦。咁就最主要就係法師同埋坦型輔助同埋呢個傳統嘅英雄，其實佢大部分嘅英雄都改咗佢基本嘅回血同埋回魔量嘅。咁就呢一個改動就應該係直接影響埋佢而家呢啱啱上面所講嗰個數值嘅。咁好啦，嚟緊就係講道具嘅相關啦。咁而家呢，就去除咗以前嗰個紅水同埋藍水啦。咁眾所周知，以前嘅紅水就係加血加物攻，咁就藍水就係加 AP， 即係魔法攻擊同埋降 CD 啦。咁而家就變咗有4種嘅藥劑啦。咁第一個就係抗擊嘅藥劑，咁佢效果呢，就係可以加你嘅體積，即係你個模組嘅體積啦。跟住減呢個緩速嘅效果，跟住增加韌性，
同埋有一個效果有一個叫做鋼鐵之路嘅效果，就持續3分鐘。咁好啦，咁個鋼鐵之路嘅效果就係你行會留低一個軌跡，行響嗰個軌跡上面嘅友方嘅英雄咧就會加15%嘅移喐嘅，即係話呢個係某程度上係專貨係坦型或者係行先嘅英雄，係咯，行先嘅英雄嚟而用嘅。啊，咁你見到佢一開始已經增加體積啊、增加韌性咁樣，都係俾坦用啦。咁我又會想問翻啦，即係其實增加體積呢一點呢，就類似抄膠帶住去食，即係單位時候嗰種狀況啦。咁係咪又係類近嘅？即係例如佢食完即係變大咗之後，嗰個攻擊範圍會唔會都隨住增加呢？嗱，如果以佢呢一個講法係純粹加體積呢，其實你照翻道理嚟講，如果抄膠嗰種咁嘅變大，因為佢變大咗之後呢，佢3技開完之後個效果，佢變大咗都再有增幅效果嘅。咁如果以呢個條件為優先嘅話，其實佢個增加體積嘅效果亦都會存在咯，即係話你即係相信會有影響啦。係啦，即係會有個效果喺度咯。哇！咁即係例如鱷魚咧，咁佢本身大住已經會變大啦，咁依家再變大啲嘅話，咁佢只要 Q 技嗰一發咁就變到好大範圍嘅咯。係啊，我相信會有半個畫面咁大。Okay 我諗就差唔多啦，差唔多啦。或者一條路咁大咯。係咯，至少你條路打橫嘅話，點都要中到咯，差唔多。哇！咁真係名副其實路霸咯。咁而且佢仲可以吸好多血嘅喎。咁就但係呢啲藥水就個價格都幾貴嘅，都要400蚊一支嘅，咁就應該就唔會初期走去買嘅，係咯。咁好啦，第二支藥水咧就叫做速推藥劑啦，咁就係加血加呢個對塔嘅傷害，同埋獲得一個技能就係攻城司令。咁個攻城司令嘅技能咧就係周圍嘅小兵就會加對15% 嘅塔嘅傷害。根據你嘅跑速就加埋佢哋嘅跑速，即係話呢支藥水專推塔用嘅。係啦，咁就呢支藥水就係助你加血，仲要可以加埋打塔嘅傷害，亦都可以令到啲兵同你一齊推線啦。幾有趣啊！係咁都好啦。第三支藥水就係叫做無魔藥劑，咁就加40點魔法攻擊，加回魔，跟住同埋有一個叫做無魔精髓嘅效果。咁呢個效果呢，無魔精髓呢個效果就係對人哋嘅英雄或者塔造成傷害嘅時候，就附加25點嘅真實傷害。呢個效果響對人哋嘅英雄有5秒嘅 CD 時間，但係對塔就冇限制。即係話你打完人哋個英雄一下，跟住之後 CD 5秒之後，亦都可以再打多一次嗰個附加嘅真實傷害啦。咁但係對塔就冇限制，即係你每打下個塔都會有多一下嘅真實傷害。OK，幾勁咯！咁就好啦。之後第4支就係叫做憤怒藥劑，咁就係加25點物攻，同埋有呢個嗜血狂暴嘅效果啦。咁嗜血狂暴呢，就係對英雄造成物理傷害嘅時候，就回復相等同於10% 造成嘅傷害嘅生命。即係話即係你拍咗呢支藥水呢，就會加攻同埋有回血效果啦。咁如果獲得擊殺或者助攻嘅時候呢，就會增加呢個藥劑嘅持續時間30秒。哇！越戰越勇啊！係啊，即係譬如好似蠻王嗰啲咁樣，咪係咁衝啊，係咁打到死為止咯。咁啊，如果打得死人，又可以繼續加個效果喺度。OK，咁呢幾支藥水都幾有趣喎。咁我最睇位嗰支速推藥劑，即係以前會遇到逆帶偷塔嘅嗰個狀況呢。咁有呢支嘢係咪就意味住好多英都可以偷塔咁樣呢？係咯，就算你唔係偷塔，你推線嘅話都有着數喺度啊嘛。即係可能你話說俾人馬用嘅話，咁佢即係人馬本身跑速快喎，再加埋咁啲小兵就好似跑車咁快。咁樣啊？咁我就唔知啊。佢會根據你嘅跑速加佢哋嘅跑速呢一項，就我唔知佢個加成有幾高啊。Okay. 即係，但係如果你每隻兵仔都好似人馬啲跑得咁快，嗰就好恐怖喎。
OK，咁唔係咁會多咗唔同嘅玩法咯，即係唔會限死你就係咁爆即係團體爆塔就算數咯。係啊，同埋亦都可以加速咯。嗯哼。咁好啦，之後就有啲回復道具有更新啦，咁就最得意就係佢將所有解注啦，或者叫效果啦，佢由以前呢，我哋係可能+5生命回譬如治療寶珠啦，由+5生命回復佢括號5秒，即係可能5秒入邊會5血啦，而家就調整為+50% 嘅基礎生命回復，即係佢個。一嚟個解注改咗，二嚟就係佢將個回血率變咗做 percent 咯。OK，咁我覺得呢個改變最主要就係講緊佢好多鷹都話喺數值上面會越高呢越強啊嘛，咁可能佢想再放大一下呢一個嘅效果，所以令到佢啲道具都係 base 上你基礎嘅能力再強化嘅話，咁就意味住幾何級數咁上升咯。係咯，即係越成長越強咯，都係。哇！咁睇嚟佢不停咁將 LL 推向快喎。都可以咁講啊！至少佢就算唔係推向快，佢都係推向成長越快喎。即係佢越後越強咯，對始終都係。即係越後個數值會越誇張咯。啊！個遊戲節奏快咗好多。係。咁就有樣新道具，咁就叫做水晶護腕啦。咁就由呢個。我稱佢為血鋼啦，咁就係一粒血石加埋一個回血珠咁樣去合嘅，咁就加200血同埋50% 嘅基礎生命回復啦。咁以下跟住之後亦都有少少裝備咁有少改動，咁就整體嚟講都係可能改平咗少少啊，或者改貴咗少少，然之後將佢哋啲解注由本身加幾多秒幾多回復改翻做幾多 percent 啦。咁呢啲就唔多講啦。咁好啦，講一講聖杯啦。咁佢個價格就加咗差唔多成200蚊啦。咁我覺得最主要呢，佢嗰個增幅呢，就係因為佢一嚟魔防加多5點啦，同埋佢個被動由本身得冇咗1% 魔。跟住加翻1% 嘅回魔，變咗做每5秒回1.5嘅失去魔力啦。即係佢連嗰個本身個玩法都有少少改動咯。OK，唔係咁，如果對比，但係咁樣好難去計算佢到底咁樣係強咗定弱咗喎。係㗎，所以呢啲都好難，係啊，好難計數據呢啲都。即係你話佢顯著咗有可能。顯著咗又唔算話好顯著，但係你嗰個效用其實又係差唔多嘅，咁嗰個狀態好難攞去比喻嘅。OK，咁但係就貴咗啦，即係咯，貴咗少少。最主要會出聖杯嘅都係不外乎，例如係蘇拿呢啲，基本上啲技能亂咁放都係咯，即係咁放啊波妹啊呢啲咯，係咁車技嗰啲咯。咁就之後就有呢個榮譽披風啦，咁就新道具嚟嘅，就呢個神石同埋一個新嘅道具合成啦。即係個咩水晶護腕？係啦，即係嗰個水晶護腕啦。咁就係佢嘅總價格就係2000幾蚊啦。咁就可以有呢個加血加魔同埋有回血嘅效果。跟住有個被動呢，就係你升呢嘅時候就係嗰個神石嘅效果啦。咁然後個主動技能呢，就係加響身邊友軍60%向人哋嘅敵人或者塔嘅時候加移速，就持續3秒。跟住3秒之後呢，就會爆一個好似藍盾咁嘅震波，就會降低身邊嘅敵方英雄嘅跑速，就1秒嘅。跟住緩速嘅效果可以提前手動觸發。咁即係話其實呢一個物品呢，係一個弱化，算唔算弱化？其實都唔算弱化，即係另一個加成數值嘅爛盾咯。但係仲要係可以加隊友嘅跑速咯。咁其實係我會覺得用喺特襲方面嘅，即係其實你係衝埋去，然之後爆鳩對面啫嘛。係啊。OK， 但係我覺得本身呢嚿咁嘅道具係類似係新吉德呢啲咁嘅鷹先會用嘅。係啊，或者Y 士都會可能。因為最後出嚟嗰個係咪時光杖啊嘛？係啊係啊。咁
咁但係即新吉德就聽起上嚟好夾佢啦，Y 市呢啲就真係好掂啊！因為我講，如果我要講 Y 市點解會出呢個，就係因為佢有加血，亦都有加魔，跟住同埋你原本呢，你雷茲嘅回血呢，係其實係唔即係佢出嘅裝備其實冇乜回血噶嘛。如果佢呢一個裝備補強翻佢回血呢個，即係唔理佢多少啊，咁始終有呢個效果先喎。OK，都係嘅。咁係啦但係其實YC 會唔會出一啲法級裝備補一補呢？係咯，咁呢個就睇下個人點玩啦。呢個就好啦。咁接住落嚟呢，就係好戰者啦。咁啊，好戰者其實喺咁多個版本呢都有改過嘅。咁今次呢，就有改過。今次呢，就變咗一個血帶，跟住兩個新嘅道具啦，即係又係嗰個護腕啦。咁就由本身差唔多成3000蚊嘅好戰者鎧甲就變咗做2500蚊啫。哇！咁咧，但係咧，但係佢個血量咧就由1000變咗做800。咪少咗咁多？係啊，跟住都唔緊要。然後佢個被動技咧就改咗做唯一被動嚟嘅，就係每5秒回復1% 嘅最大生命啦。而家就變咗做每5秒回復1% 最大生命。若果喺8秒之內冇受到傷害嘅話呢，個回復效果就會提高到3% 嘅生命值。即係話，如果你脫離咗戰鬥8秒啦，我當脫離戰鬥啦，咁唔受傷害就差唔多係等同於脫離戰鬥啦。咁如果你喺8秒之內脫出咗，跟住之後人哋追緊你，但係你個回血會提高咗個，即係會高咗咯個 percent 咯。哦，即係貨走佬嗰陣會好啲咁解嘅啫。可以咁講咯。但係如果你諗下蓋倫嗰啲呢，如果你出呢啲咁嘅裝呢，你匿埋一陣呢，其實又回滿咗血噶咯。即係以前已經好，即係已經都好誇張噶咯。即係你被動加埋好戰者甲，但係而家個效果係更加高咯，變咗。OK，同埋總之就係易出咗啦，平咗啦。係啊，係啊，你而家係少咗好多喎，即係以我玩嗰陣仲係3000嘅喎，咁雖然加1000就好吸，加1000血就好吸引啦。係啊，即係例如最中係蒙多啲會出咯。係啊，蒙多嗰啲出就變咗可能會好變態咧。即係如果你可以拉到脫離咗8秒之後，跟住之後一嘢回嗰段時間嗰，真係可能可以回得好快或者好多。嗯。好啦，咁嚟緊呢，就係一個叫做指揮旗幟。咁其實呢件裝呢，我玩咗 LOL 咁耐呢，都係可能唔知1000場有冇1-2場有人用嘅其實。咁就好似從來未出過添。係啊，其實真係好少見啊呢件裝。咁就佢今次更新呢，就改咗佢個合成公式啦。咁就變咗做一個有個光環輔助嘅，就好似係加防加回血嘅盾啦，咁就再加埋一本有降10% CD 嘅魔法書做合成。咁呢，就而家呢個效果呢，就有加新增嘅效果有20魔防同埋200血。咁 AP 呢，即係魔法攻擊呢，就由80改咗做60，跟住 CD 又改少咗變咗得10%，跟住同埋冇咗靈氣效果啊。咁被動呢，就變咗同以前差唔多，都係都係靈氣嘅，即係加隊友20魔防同埋有75% 嘅回復生命啦。咁主動呢，就係補強一隻線上嘅小兵，就主動技可以自己點單體嘅。咁就令到呢一隻單體兵咧，其實係免呢個魔法傷害嘅。咁我記得好似以前係冇免魔法傷害呢樣嘢嘅。咁然後呢個技能就冷卻120秒。咁就補強嘅數值就唔多講啦，但係就佢整體嘅價格由2400蚊變咗做3000蚊啦。What the fuck？ 變咗高級裝喎。係啊，咁而且我見到佢嗰個功能最主要都係針對一啲小兵喎，即係變成一啲大兵咁樣啫喎。係啊，即係其實某程度上係 for 呢個團隊啦，即係可能 support 先會出啦，又或者係推線嘅英雄先會出噶嘛。係咯，咁而且之前又會有支推線藥水咁樣，其實係咪夾埋嚟用嘅咧？
呢個就要睇下玩家自己點樣衡量啦。咁其實但係某程度如果最值得咁樣偷推線嘅，不外乎都係辛吉德啊，又或者 Master E 嘅啫。係㗎，即係佢其實某程度上佢今次賽季係改咗做推塔向比較強咗嘅，即係比起以前嘅話。咁都好嘅，至少唔係一啲大家互鬥殺嘅遊戲。係咯，即係唔係變咗做有英雄模式咁樣啊，即係咁殺嚟殺去就算咯。咁好啦，之後就有一件新道具啦，咁就叫做巨灰鳥斗篷啦。咁就用一件300蚊嘅甲同埋一個回血珠就合嘅，咁佢總價都1000蚊嘅啫。咁就加30防同埋有100% 嘅回血。咁被動呢，就係響100%回咁多，係啊，跟住佢之後係話100% 嘅基礎生命回復。係啊，100%係咪都多啊？都多2倍喎回復率。係啊係啊係㗎。咁就佢有招唯一嘅被動就係當你喺塔嘅附近嘅時候，就會加30% 嘅跑速，咁啊持續2秒嘅。咁呢個我諗都係我諗都係最主要係守塔啩，即係守塔嘅道具嚟嘅。咦，咁我又覺得好夾辛吉德喎。但係睇你玩但係你辛吉德好少打防禦性噶嘛。唔係，但係人哋塔唔計數啊。都計，即係嗰個意思就係你兩邊走嗰啲鷹會比較着數啲咯。唔係，其實辛吉德先係最靠塔嗰個啊！即係佢其實係成日都陰鳩人哋噶嘛，就係為咗將佢拋嚟拋去，就係要拋入塔度將敵人拋翻出嚟啊嘛。係啊，即係其實佢先係最靠塔嘅嗰條友。OK， 好啦，咁之後嗰一樣呢，就係叫嗰個道具就係歐姆破壞者啦。咁以前都有嘅。咁但係而家呢個合成公式就變咗做啱啱講嘅巨灰鳥斗篷，加埋一個鋼絲啲嘅生命珠啦。咁價格就貴咗600蚊。而家呢就冇咗魔攻加成，跟住血亦都改低咗，但係就有新嘅效果，就係加咗50物防啦，100% 嘅基礎生命回復同埋10% 嘅 CD 啦。然之後亦都有啱啱所講嗰個唯一被動啦，就係近塔就會加跑速啦2秒啦。亦都有之前嗰個被動啦，咁就係近塔嘅時候會加30% 跑速咁啊2秒啦。咁亦都有保留到佢原本呢一個道具有個主動技能就係可以封印塔。咁呢，佢個封印塔呢，就由持續時間2.5秒變咗3秒啦。即係你可以，如果你係好似計 CY 所講啊，或者阿華咁講呢。如果你係玩辛吉德嗰啲咧，可以完全出呢件裝去走去人哋個塔度，然之後封印人哋座塔，然之後拋條友出嚟慢慢打都仲到。OK，變到超猥瑣。係啊，跟住咁佢雖然仲有一個效果就係如果一座塔俾人封完之後，如果你想再封，就要冷佢8秒，但咁就有個唔係好重要嘅效果就係。當呢座塔，即係你封印嗰座塔啊，俾人封印嘅時間會有 CD 時間，咁其實呢個都唔係好重點嘅。咁就基本上呢個策略道具就係咁上下啦。其實又係方便咗你偷塔嘅。係咯，即係其實佢調翻轉頭都唔係會，都係會有人出。係啊，佢其實呢個所謂嘅策略道具，其實某程度上都係貨推塔啊、推線咁咯。即係睇下會唔會有人想改下呢個遊戲嘅玩法，即係完全係向推線向去玩，咁就可能會出到呢啲咁嘅裝備。OK， 其實今日攞自己條命教飛，即係放棄一啲強力嘅道具，即係出埋晒啲咁嘅嘢去玩啲特殊戰術，真係好可惜咁講句，就算官方點樣大力推呢啲嘢，都係唔會有人用咯。係啊，即係個個都係諗住，打完個團戰，跟住走去推就仲實際咁樣噶嘛。其實不如殺到幾個人。係咯，即係殺完人冇人阻嘅，推得仲爽啦咁樣啊嘛。咁係咯。咁之後講講呢個物防道具啦。咁而家變咗做所有嘅物防後期嘅裝備呢，基本上都係由呢個細嗰件甲呢咁就升上去嘅。咁呢，可能官方就係想你唔想咁貴走去買件，要儲到700幾蚊先買到件甲，然之後升上去嘅關係呢，咁就改咗做。舉例啦，如果你要出件火斗呢，你最平都要儲到700蚊先可以出到一樣嘢，咁然之後再加埋1000幾蚊出到個血帶，
咁即係咁樣會令到你成日都要留住啲錢，但係又冇任何嘅道具可以用住先、袋住先嘅話，咁其實就係會令到你好危險咯。係啊，即係個真空期啊。同埋你係咯，你中間嗰度其實好難捱噶嘛。如果你真係要下下都儲到咁多錢嘅話，咁而家佢呢個改動都係唔錯嘅。好啦，咁之後魔房嘅道具呢亦都係啦。咁佢將最初嗰件魔礦斗篷就變咗做合成大部分嘅之後嘅升華裝備啦。咁就效果，我覺得效果最值得一講嘅，我諗應該係水星刀啦。佢本身有45魔防，佢而家得返35啦。即係你後期其實都少咗10魔防，都可能爭好遠嘅。咁其實點解要咁做呢？因為魔防重要。因為佢用咗平價啲嗰件魔防道具走去升啊嘛。即係佢要喺個整體個數值上面減翻嗰少少啊嘛。我即係本身件嘢都平咗，所以啲能力係啊。但係其實我見到佢嗰個平咧，又唔係平好多啫喎，即係佢平咗100啫喎 only。係啊，所以其實你升到最後嘅時候，其實某程度上係冇咁，即係比起以前可能實用性比較低咗少少。唔係，同埋你話盡早出都唔係早好多啫喎，你都係蝕100啫喎。重點係嗰把嘢要3000幾蚊，即係當你儲到3000幾蚊嘅時候，係咪真係出翻呢把嘢就走去谷魔礦咁樣，又另一回事嘅。OK，即係我已經覺得願意會出呢把嘢喎。係啊，即係可能寧願取捨響其他嘢方面，可能仲好咯，有陣時會。係咯。咁好啦，之後疊加道具都要講一講啦，因為佢呢個殺人書同埋殺人劍呢。就我平均嚟講就係每一樣嘢都係貴咗200蚊啦，但係呢，佢而家一出呢一個疊加嘅道具呢，兩樣嘢都會一開始就已經有5層啦。哇！係啊，即係譬如可能我出個殺人書，跟住一買完就有5層咯。然之後殺人劍又係，然之後每次死，但係呢，佢改咗每次你死嘅時候呢，以前呢就扣1/3嘅啫嘛。即係可能譬如你20層，跟住減翻1/3，可能都仲有10零層。但係佢而家咧係變咗減一半，即係你20層嘅時候死咗得翻10層。不過又咁講啦，原本呢啲都係非常之有自信先出噶啦。啊，係啊，咁就你真係贏到開巷先會出嚟嘲諷下對面咯。係啊，即係有陣時我都係打電腦先會出下，就有陣時打電腦都唔會出嘅裝備嘅呢啲。咁好啦，之後有3樣道具就俾人移除咗啦。咁就一個係神聖劍啦，即係你被動就係好似係加100% 攻速嘅，然後你主動開咗呢把劍呢，就嚟緊3下攻擊都係必定爆擊啦。咁跟住另一即係之前逆帶有陣時都會攞嚟玩。係啊，好似2000幾蚊嗰把嘢。咁好啦，之後呢就係死刑宣告啦，就係好似係加爆擊率，同埋後尾係加吸血，咁就有個被動效果，就係當你打到嗰個英雄重傷嘅時候，就會減低佢嗰個回血率嘅，好似係。我記得以前玩 GP 嘅時候都即係叫做細弱嘅時候都會出呢把嘢。係啊，以前都會有咯，但係而家係直頭俾人移除咗啦，咁我唔知點解啦。咁跟住同埋呢個終末戰擊啊，即係俗語嘅血叉啦。咁即係你有計你嘅血量，然之後再加翻你嘅攻擊力啦。咁呢把嘢就係冇咗啦。咁我覺得好可惜嘅。呢個係啊，而且佢係會加密防咧。即係以前我又係玩一啲上路鷹嘅時候都會出一出，即係逆帶啊、GP 啊呢啲咁嘅。係啊，即係我會出一出嚟撐一撐爆擊，同埋撐一撐個密防咯。係啊，所以我一開頭轉季嘅時候再玩嘅時候，咦？點解冇咗呢件裝備？跟住搞到堆血嘅時候就變咗真係淨係可以堆血啦。咁同埋即係可能因為係冇咗鎖資格嘅關係啦，我諗。我諗都係其中一部分嘅原因嚟嘅。跟住呢，就係要講今次嘅重頭戲啦，就係呢個打野嘅道具同埋今次嘅更新最主要嘅打野區啦。咁先講一下呢個打野嘅道具啦。咁佢樣冇改啦，都係叫做狩獵者彎刀啦。咁就但係由300幾蚊飆到400蚊啦。亦即係話，如果你而家一開頭買把打野刀呢，你就淨係可以買到2支血水。
咁其實對於好多原本可以打到嘢或者算係可以打到嘢嘅英雄呢，就變做打唔到嘢喎。因為你可能打一個 buff 或者打多少少嘢嘅話呢，就要翻屋企。因為唔識即係自己唔識吸血或者補血。係啊，咁就變咗做即係打嘢嗰方面就要慢慢斟酌翻邊啲可以打啦。咁就同埋而家要召喚師大重擊嘅時候呢，先至可以買到呢個裝備嘅。跟住呢，佢而家有4樣嘢可以升啦。咁就有第一個呢，就叫做盜獵者小刀啦。咁就係佢嘅特性就係、當你喺人哋嘅野區用重擊或者係擊殺人哋一隻大野怪嘅時候呢，你嘅重擊呢 CD 時間就要減半，仲要額外有20蚊。跟住呢，仲會加你移速，跟住2秒衰減喎。即係話呢個道具咧係貨你專係搶野怪。咁如果我舉個例子，譬如魯即係雪人嗰啲咧，如果你嚼完一下再即刻重擊，基本上嗰隻大型嘅野怪都差唔多死或者直接死啦。跟住即係你可以完全召完鬆嘅喎。冇錯，再加上魯佢特性就係、就算俾人發現咗咁樣，只要抌個雪球，然之後再幫自己加速，咁就安全離場啦。係。即係想阻又阻唔到，唉！即係除非係俾人前後包抄，如果唔係嘅話，根本上阻唔到魯去偷嘢。係之後呢，就係遊俠砍斧啦，咁就係佢呢個打嘢裝備嘅特性就係、你出完呢件裝啦，佢嘅重擊時間已經減咗你15秒啦。咁然之後你重擊會對目標嘅周圍嘅野怪同埋敵方嘅小兵造成1半嘅傷害，同埋暈佢哋1.5秒嘅。然之後對野怪做重擊嘅時候，仲會回翻15% 損失咗嘅生命同埋魔力啊！即係係啊，即係話你呢把嘢呢，其實佢官方宣傳短片都有講，其實呢把嘢係貨你拆野怪嘅。即係你嗱，你諗，直情係喪啲咯。係啊，喪洗其實係可以變咗範圍，又識回血。係啊，跟住最暈喎，最暈喎，即係你食少咗血喎。簡單嚟講就係幫你更加輕鬆去 farm 呢啲野怪咯。係啊，咦咁即係話，只要你捱過前期一出呢把嘢咁樣，都即係本身 top 嗰2個 jungle 又自豪，咁其他啲都會佢變得更加輕鬆噶咯喎。係啊，輕鬆拆咗啦就會變咗。咁你可唔可以形容下 Jungle 呢個陣痛期係大概幾耐呢？即係大概咩時間點同埋自己幾多 level 可以出到呢把嘢，令到你自己 Jungle 得更輕鬆呢？其實一般嚟講呢，第一轉野區，即係我當你所有 buff 啊、石頭人啊嗰啲嗰啲叫蟾蜍啦，咁嗰堆嘢呢，打晒第一轉嘅話呢，其實基本上都夠出第一把，即係夠升上第一把嘅打野裝噶啦。係咯，咁我睇翻個價格都係350咯。係啊，咁即係之後就可以有擴散重擊啊咁樣嘅能力啦。係啊。咁有啲咩英係可以輕鬆，唔係輕鬆嘅，至少可以稱職地撐過呢個陣痛期咧。咁睇嚟，如果做到，即係呢一個就係一個 jungle 到嘅界線嚟嘅咯喎。係啊，即係你而家嘅打嘢其實最主要係撐過咗第一輪嘅jungle，其實已經可以起到頭噶啦嘛。係咯，咁你就會有呢4把新嘅道具去揀啦。跟住然後，如果你係一啲比較容易啲 jungle，例如 Warwick 同埋New 咁樣呢，即係嗰啲雪人呢，咁你就可以揀一啲比較傷害性啊，即係加錢嗰啲。咁如果唔係嘅話，咁你就唯有借出頭先所講去花更安全咯。係咯，就即係趨向更安全，同埋諗下用一啲特殊效果咯。咁不如形容下有啲咩英你推薦？嗱，如果係以拆自己或者即係拆呢個打野區可能比較快，或者就過到第一轉嘅話呢，我諗我都係比較唔計最 top 嗰2隻啦。咁我可能比較推薦夜曲啦。咁因為你夜曲一嚟佢被動亦都係範圍啦。咁如果你出完呢個裝備呢，佢個重擊亦都係範圍噶嘛。即係你如果2下範圍嘅攻擊，基本上都可以清晒側邊嗰啲小型嘅野怪噶嘛。咁同埋亦都有暈效果，咁其實都好可觀嘅。哦，咁如果蠍子嚟講，佢其實都係比較範圍性嘅喎。其實都係㗎。其實蠍子都可以嘅，但係就因為佢
之前有個版本呢，就改咗佢技能冷卻時間就長咗嘅，整體嚟講，咁就可能會比較吃力啲咯，即係冇夜曲清得咁快咯。但係佢技能本身都強噶嘛，即係其實佢依然都有嗰個能力喺度嘅。嗯，OK， 咁呢兩隻都係以前非常之強嘅 Jungle 鷹啦。係，咁好啦，之後就係呢個軍隊長劍啦。咁佢嘅特性就係可以對呢個重擊呢，可以對敵方英雄使用啦，跟住標記佢哋6秒。你嘅攻擊命中俾你標記嘅目標嘅時候呢，就會附加18到69點嘅真實傷害，仲要獲得目標嘅視野，跟住仲要減少20% 目標對你嘅傷害。亦即係話呢，當你重擊咗嗰條友呢，然之後你打佢每一下呢，都會有一個真實傷害啦，跟住有佢嘅視野啦，仲要減低佢對你嘅傷害。咦，咁即係呢個會比較着重於驚人哋，而唔係再喺個野怪入面去周旋嘅咯。冇錯啦，冇錯。OK，咁好特別嘅改動咯。係咯，咁好啦，之後最後一把就係追擊者嘅短刀啦。咁佢嘅特性就係重擊，亦都係可以對敵方嘅英雄使用啦。咁就附加一個真實嘅傷害啦。咁然之後再減人哋速，就持續2秒嘅。咁呢一把咁嘅打野刀就同之前所講嗰把軍隊長劍就有一個共同點，就係佢哋都係會有一下可以重擊落對方嘅英雄上面啦。但係用法就截然不同啦。一個呢就係標記，然之後持續打嘅；一個呢就係直接做一下傷害，然之後緩速嘅。咁即係話如果你 for grand 人的話呢，如果你本身自己嗰個英雄呢冇控制技能嘅，即係譬如緩慢啊，或者暈眩嘅技能呢，其實如果你出軍隊長劍嘅話呢，你標記咗人呢，你係可以打唔到人嘅喎，即係其實係嘥氣嘅。但係如果你出呢個追擊者嘅短刀嘅話，你仲有個慢移速嘅效果，反而仲實際啲咯。好啦，咁繼承翻啱啱講嘅打野道具啦，咁就先用狼人啦去比喻下啦。咁當然前者嗰2把就係搶嘢同埋速刷自己嘅野區啦。咁呢把嘢如果你係比較自閉啲嘅話，都唔錯嘅。即係你係自閉啲去刷人哋嘅野怪啊，或者自己喺度係咁清就算咁樣嘅話。但係呢，如果你想玩攻擊性啲嘅，或者想grand 得好啲嘅話呢，其實後者嗰2把都可以好強喎。咁譬如如果狼人嚟計呢，你重擊對面嘅英雄呢，如果有標記嘅話呢，係其實吃香少少嘅，因為佢你個英雄大技係 cap 住人哋劃幾下噶嘛。然之後你只要你標記咗嗰條友嘅，就可以即係差唔多係打足晒嗰個傷害嘅話咧，咁其實就比較即係比較見效啲啦。咁如果你係用追擊者嘅話咧，咁佢淨係俾一下傷害同埋減速，咁你可能會大技完之後再對人哋個英雄用咯，咁就會比較實際啲。咁其實睇你玩法係如何咯，我覺得。最主要都係呢2把，即係後面嗰2把嘢會比較有助於驚咁樣咯。係咯，咁前面嗰2把就長期響野區咁樣咯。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咁即係 New 同埋Warwick 其實就冇壓力啦，即係喺刷怪嗰度其實都唔係太建議出上面嗰2把，而依家又有咩Jungle 英雄係可以用，而又係又唔算，即係又比唔上呢2個神級嘅 Jungle 英啊。我見過有呢個 Master E 啊，就玩呢個軍隊長劍。咁其實呢，唔係話冇可能嘅，但係都係好似我哋先前咁講，就係話你要捱到頭嗰一轉。咁如果你捱到頭嗰一轉呢，因為你Master E 呢啲英雄呢，你如果標記咗敵方英雄，然之後你又大開追住嚟打嘅，其實個效果都幾可觀嘅。咁然之後同埋佢本身3技都係可以開一個附加真實傷害嘅話呢，其實佢額外傷害可以好高噶嘛。咁但係就咁講會唔會應該用下面嗰個咩追擊者嘅短刀會好啲咩？即係 Master E 嘅特性就係不停咁平 A 啫嘛。係啊，所以就係
睇用法嘅問題嗱，因為咧佢個標記咧有6秒嘅，如果你喺個6秒入邊斬人哋嘅時間咧係多於你響下面用追擊者慢人哋嗰2秒之內嘅傷害嘅話，其實係用上面嗰把即係前者會比較好啲，即係個傷害輸出會打比較多咯，但係就冇緩速或者啲咩效果喺度咯。OK，咁其實你係比較推薦咩鷹去 jungle 啦？好啦，因為今次呢個改動呢，就改動都幾大嘅，咁就一嚟就係你買完把刀就可以買2支水啦。咁其實有好多英雄呢，響第4季嘅時候都係要拍晒4支水先打得晒一次野區嘅。咁然後就係話有好多英雄都變咗，因為佢改動嘅野區係其實改強咗啲野怪。咁你可能有啲英雄本身第4季嘅時候可以打完一轉嘅野區就翻屋企，咁但係而家就變咗可能打完一個 buff 就要翻屋企咯，咁變咗就其實好多英雄都打唔到，係啊，即係其實好多英雄都打唔到嘢噶啦。咁就但係如果要我推薦一下嘅話，就想講一講龍女啦，因為龍女有個更新就係佢招2技，就即係開完之後自己自身有個持續傷個招技，咁個招技能呢，就提升咗佢對野怪嘅20% 傷害嘅。咁其實如果即係打野怪特別痛啊，係啊，打野怪會痛啲咯。咁就相對嚟講就雖然佢個野區改得難打咗，但係如果呢一種咁嘅英雄有咁嘅改動嘅話，都可以試下打下野怪，睇下個效用會唔會高咯。咁就仲有一隻都叫做推薦到嘅，即係都叫做一直以嚟都係冇乜壓力嘅打野英雄啦，咁啊阿姆姆啦。咁就如果以而家咁嘅打野裝備都幾難取捨嘅，因為嗱如果我講你出軍隊長劍嗰啲，咁佢又冇乜用，因為你標記條友你又唔係普攻，即係打佢唔多啊。咁但係如果你迅速刷自己嗰邊野怪，好似對於即係團隊啊或者整體嚟講好似又唔係咁好喎。咁我諗追逐者就係最即係 for grand 人嘅就最好咯。咁就因為佢有慢速效果，即係先唔當你捉唔捉中，但係你至少行埋去先再慢都仲有個 grand 嘅效果喺度啦。哦，咁其實我又唔係咁睇喎，因為其實阿姆姆都幾食裝下，我覺得。即係如果以我嚟講，我會覺得，與其你。即係因為阿姆本身佢 CD 都算係夠啦，即係你當然係靠佢捉嗰下啦，即係咁高手當然就捉到啦。咁即係如果係咁樣嘅狀況之下，唔係應該嗰個咩盜獵者小都會更加實際咩？即係等你賺錢賺得輕鬆啲，又翻得好啲嘅時候，再加上之後嘅重擊獎勵，我覺得咁樣會比較活用到，加埋佢係會有跑速加成嘅話。OK， 咁呢個就睇一嚟要睇玩家玩法啦，二嚟就係要睇，因為盜獵者呢係要響對面嘅野區做呢個效果嘅，所以就係話如果你響對面嘅野區做唔到搶嘢嘅效果或者反嘢嘅效果，其實出呢件裝係有啲難度，即係因為你阿姆姆唔似得好似雪人咁樣有招直接差唔多可以殺到一隻野怪嘅傷害呢。咁其實有啲危險性咯，我覺得都係嘅。依家暫時嚟講嘅推薦，即係因為依家嘅大幅更新啦，令到打嘢變得非常之唔安全啦。咁依家暫時嚟講，只可以見到淨係得Warwick啊、New 啊、夜曲、蠍子、龍女同埋阿姆姆嘅喎。人馬呢？人馬就。我因為我個人未嘗試過，就唔可以好肯定咁答你。但係就我個人認為，佢如果你係用翻以前嗰一套去打嘢嘅話呢，就好容易會重傷嘅。打完第一轉嘅野區之後，我諗因為其實人馬都幾麻煩，即係取捨佢。Q 技同埋嗰招吸血嗰招技能咯，係啊，因為同埋佢如果你講佢半彈或者佢彈起嘅地方係因為佢出裝備先彈得起噶嘛，即係其實佢原本隻鷹都唔係好彈得噶嘛。
哼，其實如果你頂野怪嘅，其實都幾痛喎。咁只可以咁講啦，即係依家大幅更新咗野區，但係啲鷹，尤其是係 Jungle 鷹咧，就未大幅更新噶嘛，只可以再睇定啲咯。係啊，咁啊睇下佢之後會再點樣更新咯。之後呢，就講下呢個打野道具嘅附魔。咁附魔呢，就即係響嗰4件打野裝備上面再升華上去，即係好似鞋咁樣可能2呢嘅鞋就可以升到咩守衛家園啊咁樣嘅。咁佢就係叫做附魔。咁第一樣呢，就係叫做世雲，就2把加攻速嘅劍啦，就加埋一個合成咗嘅打野裝備再合成上去嘅。咁就加攻速同埋攻擊命中嘅時候就會有一個附加嘅魔法傷害。咁然後有一個被動就係當你殺大型嘅野怪嘅時候，嗰個咁嘅攻擊命中附加嘅魔法傷害呢就會加1點。如果殺咗英雄或者得到助攻就會加2點。即係話呢，佢呢個效果呢可以累積咁樣一路儲傷害，然之後就越後可以越強嘅。咁呢個係輕鬆，即係簡單輕鬆啲嘅即係疊多啊。係咯，即係疊傷害咯，算係我哋一直。咁就好啦，之後呢，就到呢個叫做劍聖嘅附魔啦。咁就係由一個有鋼 CD 嘅生命珠加埋一個普通嘅生命石，咁就加埋一個打野裝備合上去啦。咁就加500血，有10% 嘅鋼 CD 同埋呢個35% 嘅銀星啦。咁呢一個佢個名呢就叫做劍聖，但係其實佢呢成件就係坦裝嚟，咁我唔係好明佢個名嘅取決係點樣啦。係咯，你見到又加銀星，好搞笑真係嘅劍聖，即係入邊人嘅 image 係應該係斬人啊，衝佢片噶嘛。但係點解會係坦裝，即係坦嘅能力呢？我唔係好明。我反而會覺得即係第一嗰個咩世雲反而比較合呢個劍聖嘅名咯。係咯，即係比較似樣啲咁叫做。咁好啦，之後就有個就係叫做魔尊嘅附魔啦。咁就係一個800幾蚊嘅有鋼 CD 嘅魔功書，加埋一個合成嘅打野道具啦。咁效果就係加80嘅魔功同埋20% 嘅 CD 啦。咁如果在於一個我當攞以前嚟講就係一個精靈石合上去嗰個加魔功嘅斗篷嚟講呢，其實呢一個附魔就等同於嗰一個嘅打野裝備，但係佢就有20% 嘅 CD， 即係話你係啊，即係話你魔功亦都有20% 嘅 CD， 你係可能出少1-2件嘅鋼 CD 嘅裝喎可以。哦，咁而且如果係俾一啲貨洗記嗰啲jungle 鷹都可以快啲可以洗到記啦。係啊，即係主要硬冇啊。係。咁就之後呢，就最後一個附魔呢，就叫做戰神。咁就用呢個殘暴者就加埋呢個打野道具合上去嘅。咁就加物攻啦，加呢個10% 嘅 CD 同埋實物穿啦。咁就呢一個就係物攻型嘅英雄用嘅道具，咁就即係都有鋼 CD 有物穿，咁就都不妨一試嘅。咁如果以上嘅附魔嚟做比喻啦，咁譬如我玩狼人，咁出一個軍隊長劍有標記嘅效果啦，咁然後再附魔向呢個世雲度，即係話如果你狼人開大技 cap 一條友，然之後你重擊嗰個人，咁嗰個人有標記啦，然之後你個重擊效果嗰個標記效果就會每一下造成一個真實傷害啦，每一下攻擊，然後個世雲亦都會每一下攻擊入邊命中之後會有一個附加嘅魔法傷害，即係你已經有2個嘅疊加嘅額外傷害喺度咯。咁撚煩嘅喂。係啊，即係你等同於你以前，算唔算以前呢？即係你一件裝有你用埋個重擊嘅就會有2個額外加傷害嘅效果喺度喺度。哇！真係佢係俾到一個可能性出嚟嘅喎。係啊。OK，哇喂，會變到咁咪會變到好撚勁。如果喺野區早期嘅話，應該好少英雄可以單挑打得贏喎，我只可以話。OK。
同埋都幾霸道我想講，因為佢招大技始終都係直接 cap 一條友。咁好啦，打野道具呢方面就留翻俾各位玩家慢慢斟酌啦。咁而家就講一講個野區嘅改動啦。咁好啦，新嘅野區呢，就有一隻新嘅野怪，就叫做河蟹嘅。咁呢，就響兩邊嘅河道呢，都會各有一隻。咁如果殺咗佢哋呢，就會有一個速度聖壇同埋有視野嘅。咁一隻呢，就響呢個巨龍嘅前邊啦，一個呢，就係響巴龍嘅前面嘅。咁然後呢，呢隻嘢嘅特色呢，就係一嚟就係殺咗佢哋就會有個有一個 buff， 有一個範圍小範圍經過就會有個 buff 啦，就會有個速度啦，加速啦，同埋會有放少一隻眼啦，咁就有個長期有個視野喺嗰度啦。咁同埋呢一隻河蟹呢，受到攻擊嘅時候呢，就係會走嘅啫，唔會打翻，即係反擊翻玩家嘅。咁即係話，如果你有時間嘅話，其實你都不妨打咗呢隻嘢，再攞一個視野。咁但係打嗰陣時個時間會唔會需要耐咧？同時佢又會走啦。咁如果你走咗去打啲人哋下路或者邊度走個英國人圍你，話唔定會變到好危險嘅喎。其實係㗎，即係你要自己喺你個野區上面抽時間，或者喺你可能你中路走去下路咁樣嘅，咁你要喺中間睇下會唔會抽時間走去打嗰隻嘢咯，定係你去支援會即係快啲支援就會改變戰局咯，即係。整體嚟講係對於戰略嚟講有影響咯，呢一隻嘢就。哦，咁佢最主要個優勢都係俾到隻眼你，即係俾到個視野你。咁其實會唔會揾 Jungle 嚟幫手懟冧佢會好啲咧？嗱，因為之後講嘅呢就係重擊獎勵啦。咁但係呢一隻新怪呢，咁就重擊就冇乜，即係冇呢個獎勵喺度。咁就如果用重擊走去搶呢隻野怪就比較唔抵啦。但係如果只係大家夾粉打死咗佢就都仲可以嘅。係啊，咁即係為咗買少隻眼咯。係啊，單純。咁好啦，之後就講一講呢個重擊嘅獎勵啦。咁以我哋之前第四季呢所知呢，咁就有呢個四鬼啊狼啦，咁有石頭人咁樣啦。咁而家佢就算係改過下啲怪嘅樣，咁就出入就唔係好大嘅，咁就係咁呢個一講啦。咁重擊嘅獎勵呢，就係石頭人啦，咁而家就叫做石怪。咁當你重擊嘅大嘅石頭人嘅時候呢，就會有一個 buff。咁然之後當你殺完之後就會有個殺死咗呢隻石怪嘅 buff，就會有一個。每第一次同埋第五次普攻呢，就要暈呢個士兵或者野怪。如果對呢個塔造成第一下普攻，就會附加呢個50加等級乘以15嘅真實傷害啦。但係就會冇咗呢個效果。咁即係如果我殺完隻石頭人走去打野怪呢，就可以暈啲野怪啦，又或者暈士兵啦。咁又或者你係直接走去打塔，然之後做一下真實傷害，跟住就冇咗呢一個效果啦。OK， 好，跟住之後呢，就係呢個巨灰鳥，咁就巨灰鳥就真係以前嘅四鬼其實。咁呢，如果你重擊咗呢個巨灰鳥大隻嗰隻呢，就會有個效果啦。咁當你俾人哋嘅眼，即係偵察守衛啦，見到嘅時候呢，你就會有一個。魔法視野，即係應該係以前嘅真眼嘅視野啦，咁就可以睇到隱形嘅嘢，咁就持續10秒嘅。咁如果喺呢個野區入邊，當你係喺野區不停徘徊嘅時候，其實重擊呢一個巨灰其實都幾有着數，你又可以清眼。咁清眼好重要，真係始終視野係一個好重要嘅情報嚟咯。係啊，即係你又可以買少啲，可能或者你又用少啲掃描啊，或者買少一兩隻真眼咁樣，其實就好方便嘅。嗱，其實最緊要係你驚中路之前呢，你拆咗人哋對面隻眼都係一個優勢嚟嘅咯。係啊，即係你就算去嗰條路 grab 唔到，你都可以拆人哋隻眼喎。咁好啦，之後就係魔狼啦，咁即係以前嘅三狼位啦。咁如果你重擊隻大嘅狼呢，就會有個魔狼嘅鬼魂呢，就會喺一個指定嘅區域度巡邏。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呢，嗰個鬼魂呢，望到敵方英雄啊，
就會跟佢少少路嘅，即係跟佢一段小嘅時間嘅，就俾你知道嗰條友咁樣行過。咁即係話你重擊完呢一狼都係會得到一個類似啱啱講嘅河蟹咁樣嘅，得到個視野啦。咁就又係可以放少一隻眼嘅。好啦，再之後就係呢個叫做秋吉啊。咁就係響藍 buff 對面嗰隻原本就係一隻好大嘅鬼魂，而家就變咗做一隻好似蟾蜍咁嘅東西啦。咁如果而家咧你重擊之後呢隻嘢打死咗之後呢，就會有一個攻擊你嘅敵人就會中毒，響3秒之內就會受到一個6加等級乘以6嘅魔法傷害。即係你如果打野怪，你走去打咗隻蟾蜍先，跟住之後殺咗啦，然之後再去打個藍 buff 嘅話呢，可能你就會輕鬆啲嘅，因為你仲有個持續嘅傷害喺度，慢慢一路燒隻藍 buff 嘅血啊嘛。咁同埋我想講呢一個效果對於英雄，即係人哋英雄打你或者小兵打你都有呢個效果，即係人哋英雄打你呢，人哋都會中毒嘅。OK，哇，咁真係變到好多元化。如果一口氣將所有 buff 集中晒喺身上，咁應該幾好玩。係啊，我我諗應該補強幾勁。唔係咁，因為佢依家要每一次重擊先至有呢個獎勵，咁就要睇下你會唔會有咁快恢復到個重擊咯，同埋可唔可以疊加個效果。係啊，所以其實呢一季佢呢個改動最主要就係睇你個重擊嘅方向係點樣使用咯，即係好注重㗎。以前有啊出噶嘛，有你冇你。係啊。同埋最主要都係針對住 buff 嗰啲位咯，但係你睇翻今次就係即係藍 buff 同埋紅 buff 都係分別係重擊完之後個獎勵都係加呢個咁嘅最大生命同埋最大魔力嘅關係呢。咁我反而覺得唔太實用喎。加最大其實冇乜意義。係啊，你話以前即係回魔啊，或者回血咁，反而可能增加你續航力啦。係咯，咁即係如果喺呢個即係可能你唔係個個都好似 Warwick 或者 Nunu 咁樣呢，就有咁強勁嘅jungle能力啦，咁就可能你個重擊都要用翻落呢個咁嘅buff 嗰個位啦。但係如果你有條件，即係例如 Warwick 同埋 Nunu 啦，你就可以用一啲即係例如個路線上面就會有少少分歧咯。即係例如佢係一開始就先打石頭人啦，咁就會方便佢去打之後嘅嘢啦。又或者係你最後尾去打巨灰鳥咁樣，你就可以獲得周圍擦眼嘅能力咁樣。其實你係會增加咗 jungle 嘅嗰個靈活性啦，同埋佢係會帶俾呢班即係點樣去攞到盡快攞到前期優勢嘅嗰個戰略咯。係啊，所以佢今次呢一個賽季前嘅更新，其實個改動大就係因為佢打野嗰方面，其實你要控制得好好啦，或者個戰略性有好多嘅改動啦。好啦，咁之後就係咁依講一講啦。而家啲野怪嘅數值同埋獎勵都改咗啦。咁改動最大就係你而家可以打石頭人嗰兩隻嘢，又或者係淨係打隻蟾蜍就可以升到一呢啦。一開頭咁即係話你當你打 buff 嘅時候就已經兩呢有兩招技，咁就其實都未必需要重擊嘅，有好多英雄。OK， 咁聽起上嚟都唔錯。係啊，咁好啦，之後呢。就講一講呢個我個人有啲即係有啲重視嘅一個改動，就係佢而家第二座塔同埋水晶塔前面嘅嗰座防禦塔呢都改咗。咁佢而家第二座塔呢，如果你啲英雄行過去呢，係會加個護盾俾你嘅，然之後個塔亦都會加埋護盾俾自己嘅。當然佢呢個佢係持續慢慢漸進咁樣加個護盾俾你嘅啲英雄啦。點咪先？咁咪即係意味住守第二座塔更加簡單嘅咯喎？會容易咗咯。呢個真係話係中間嗰個塔喎。係啊，即係俾人推完第一座之後嗰座咯。咁咪即係話有陣時你俾人壓得太嚴重咧，咁可能會放棄第一座塔守第二座塔，咁其實會變得更加輕鬆咯。咁即係放棄第一座塔嗰個取決可能會比較容易啲做咯。係咯，即係個取捨會比較容易做啲啊。
因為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咁反而就係之前講到嘅推薦用嘅道具會唔會又變得有用咗呢？即係因為更加難進攻咯。係啊，因為第二座塔會難進攻咗嘅話，咁其實又係戰略上面要考慮多咗喎。係噶，所以佢呢次其實改所謂嘅戰略嘅道具，其實唔係不無道理嘅，即係佢都係在於翻佢一嚟佢喺地圖上面嗰個改動，再加埋佢裝備上面改動，可以令到你有新玩法啊。OK。咁就之後再講一講呢個水晶塔前面嗰座塔啦。而家呢，佢係以射光速咁樣去標住你一隻英雄，即係唔係嗱？以前呢，我哋玩呢咪一粒一粒波咁射出嚟嘅。佢而家係標住你隻英，然之後有個光速一路射住你，跟住唔知每0.5秒左右就攻擊一次，然之後每一次攻擊就會扣你防同埋扣你移速。哇！即係你如果偷塔嘅話呢，如果你係單推呢，其實係好難推線嘅。而家即係唔計你有小兵喺度的話，即係佢而家係落住一個人去射啊嘛，係咪？因為有陣時你可以計準佢個攻擊間隔，然之後走出走入咁去避佢個塔咯。係啊，而家就基本上都做唔到呢個效果咯，或者你都係一定要有小兵嘅時候先至可以推到線咯，唔係嘅話你就一定重傷到無論。OK， 即係以前墨菲特咁樣坦塔呢啲已經不再存在咯。係啊，咁好啦，之後就再講一講呢個巴龍嘅獎勵啦。咁而家嘅巴龍 buff 呢，就係已經唔係好似以前咁唔重要啦。即係以前可能呢，你讓人哋一個巴龍 buff，你直接走去推人哋屋企，推到人哋好入咁樣，跟住之後就當底換咗嘛。但係而家呢個巴龍 buff 呢，再唔係淨係可以補強，再唔係補強自己嗰邊嘅英雄啦，佢係補強於呢個小兵為重點，即係嗱，佢唔係唔強化英雄，但係佢強化同以前差唔多，但係就更加改強咗呢個 buff 嘅效果。簡單嚟講呢，嗱就係照有翻以前嘅加呢個英雄嘅物攻同埋魔攻啦，但係佢而家打完巴龍呢，減少咗回城時間去到4秒，即係話如果你俾人偷塔，你好快咁樣清完隻巴龍，你 B 翻去4秒就可以翻到屋企。呢個回城嗰度4秒啦，咁就可以防人哋偷塔啊。咁之後亦都強化咗兵啦，近戰兵呢就變咗好頂咗好多啦，然之後遠攻兵就改強咗攻擊力喎。跟住炮兵咧就改遠咗攻距離，然之後咧如果你有留意咧，呢個炮兵嘅距離咧，其實係同一隻，即係其實係等同於一隻 ADC 英雄嘅攻擊距離咯，會變咗。咁好啦，之後咧到飛龍啦，飛龍咧就變咗做唔係全隊有金錢獎勵啦，咁就變咗做有個累積嘅 buff， 呢個 buff 咧就俾人殺咗咧，唔會消除嘅。咁好啦，第一層咧就係加8% 嘅物攻同埋魔攻，第二層咧就係15% 對小兵同埋野怪造成嘅傷害，第三層咧就係加5% 嘅跑速，第四層咧就係15% 對塔同埋對建築物嘅傷害，跟住第五層咧就係將所有條龍俾你嘅加成效果翻倍。然之後你仲要喺你嘅攻擊時候會燃燒人哋，即係一個紅 buff 嘅效果啦，類似喺5秒之內會造成一個150嘅真實傷害，然之後呢一個整體嘅效果持續180秒。即係話而家打條龍係非常之重要，尤其是佢第一層已經係加8% 嘅物攻同埋魔攻，其實呢一個效果係唔應該響咁前嘅。即係如果太立竿見影咯，呢個效果太早同埋太顯著嘅呢一個效果。如果你話即係咪求其咩跑快啲，又或者可能免傷免啲咁樣，咁就話都 OK 啊。但係呢一個純粹就係令到你更暴力，咁太明顯同埋太有效咯。係啊，即係你優勢嘅隊伍嘅話，你如果第一條龍都打埋嘅，其實個優勢係優無可優嘛，優到
即係你係順風到無可再順喎。如果你要講嘅話，好啦，咁以上就係2015嘅季前賽季嘅更新啦。咁就到此為止啦。咁唔知各位覺得今次呢一個改版係如何啦？咁就今次嘅個人嘅意見就係會比較改得篇幅有啲大，咁但係就都要等下佢之後會點樣改動啦。咁你話誇張又都算嘅，但係都仲要去慢慢等佢官方平衡咯。唔係咁，佢有個破舊立新嘅覺悟都唔錯嘅，不過最大問題就係佢即係要快啲個配套做得好啲咯。即係今次改咗環境，咁下次就快啲改埋啲鷹咯。係啦。即係我咁講啦，佢今次最主要嚟講都係改咗 Jungle 嘅嗰個版圖啦，同埋嗰個即係嗰個平衡啊。即係如果你唔去改翻啲鷹嘅話，就你只會局限於頭先阿卓朗佢推薦嗰啲咯，而其他鷹根本上唔會玩到 Jungle 嘅。而即係其實你睇完呢個咁嘅制度改變咗之後呢，你會見到即係龍 buff 會變到幾咁重要咯。前期搶龍戰就自然會就非常之有個戰略喺度，即係你唔會再輕視，即係你唔會再輕視佢去有得人哋去拆咗條龍走咯。第一條龍就係取決於今場比賽嘅生死咯，會變到，亦都加速咗個節奏。係啦，咁好啦，咁真係估唔到依家 LL 變到咁嘅樣，咁即係回憶起初玩先係講緊。隻 game 出咗冇耐 Warwick 就係唯一兼超強勢嘅 Jungle 鷹啦，咁勁安全之餘，仲要係講緊唔知4-5 level 就可以去打龍單挑龍啦。咁估唔到依家佢重奪呢一個嘅 Jungle 第一之位，即係只可以講，果然 Jungle 都係穩定最重要咯。咁之後事後變即係。中間嗰段乜鬼嘢乜狗屎垃圾，只要買3支水，買把獵刀就可以 Jungle 嘅時代已經過去啦。咁睇下將來去到真係大賽嗰時會有啲咩令人驚豔嘅玩法啦。但係其實即係我會覺得堅係矯枉過正咯，即係太過辛苦了吧？而家去做 Jungle，因為突然之間聽太多嘢啦，你連 buff 已經有成5-6種咁多，都唔知揀邊樣好。即係以前都係求其有重擊就即刻重噶啦嘛，理得你前面係邊個啫？係啊。咁好啦，咁今次就稍微講住呢度先啦。咁其他仲有啲詳細嘅跟變就遲啲再有機會再講啦。好啊，我哋節目時間去到呢度，拜拜。拜拜。